Hello，歡迎大家又嚟到松仔同松太 channel 啦。咁啊，今日第一單新聞咧，我睇到咧，哇！我真係嚇一跳，竟然有啲咁樣嘅事情發生啊！而且呢一單嘢咧，係可能會影響好多移民英國嘅香港人嘅社區嘅。咁點解咁講咧？因為咧大家都知道而家成日都話經濟唔好啊，要政府冇錢啊，要加稅啊，各樣嘢啦。係啊。咁啊，基本上加得嘅稅佢都加過咁滯㗎啦。係。佢而家揾啲我哋都未聽過嘅稅嚟加咁滯啦。今日呢單新聞咧，就係揾一樣我哋未聽過可以加價加得咁離譜嘅稅咧嚟加我哋嘅。嗱，英國咧，即係如果大家住喺度一段時間，你住嘅地方咧亦都唔係話咁市中心嘅，好多可能喺啲 suburb area 或者比較偏僻啲，好似我哋而家住嘅地區，喺啲舊區啲嘅地方咧，咁就英國咧就會有啲地方叫有一個叫鄉鎮議會。咁啊，鄉鎮議會英文咧就叫 Parish and Town Council。咁啊，裡面咧分開 Parish Council 啦同埋 Town Council 兩樣嘢嘅。咁啊，有好多時候咧，香港人咧如果買樓嘅話咧，我記得好幾年前嘅時候，曾經約都有喺影片裏面講過嘅，就係咧，如果你買一層樓咧，咁佢突然間咧佢會話俾你聽，嗰個地方咧係有一個額外嘅費用需要收取，咁個費用咧就叫做 Parish Council 嘅一個 precept 或者係一個 Town Council 嘅 precept。乜嘢 precept 咧？precept 咧就係一個地方政府嘅附加稅。咁嗰個附加稅咧就唔一定係個個地方都要收取，係如果你嗰間屋咧咁啱喺嗰一個鄉鎮議會管轄範圍裡面嘅話咧，咁你嗰間屋就需要收嗰個稅嗰個附加嘅費用啦。咁呢個附加費用咧亦都冇一個劃一嘅標準嘅，而且咧每個唔同嘅地區咧你都有唔同嘅收費，唔同tax band 嘅 property 去收嘅費用咧亦都有所不同嘅。不過一般嚟講咧，嗰個費用咧就較為輕微，比較少啲嘅。咁啊，約莫 ranging from 大概係幾磅銀最平都有，又或者去到大概可能80-90磅、100磅咁上下啦。即係如果你住喺啲比較富有啲嘅地區，而佢嗰度間屋又大啲嘅，係啦，間屋又大啲嘅咁樣。但係通常嗰個即係嗰個費用係一年俾嘅，咁俾完之後咧，一般嚟講咧就10幾20年都唔會加價，一路都係嗰個費用嘅。我冇聽過佢加價。好少絕少聽到嗰個費用會加價。但係今日單新聞咧就係講而家呢一個咁樣嘅費用咧就加價啦。嗱，我知道咧有好多嘅人咧都可能會住咗喺有 parish 嘅 council 嘅地方啦。咁唔一定話你係住得好偏僻先係嘅，可以係一啲有教會嘅地方附近嗰啲屋就已經係屬於 parish council。周圍都係教堂。包括我哋而家住緊嗰間屋咧，都係喺一個 parish council 嘅包括範圍裏面，所以我哋自己咧都俾緊嘅。咁但係你問我幾多錢，我就真係唔記得咗啦。咁啊，而家咧英國咧就有好多嘅教會咧。有呢啲 parish council 啦，或者係啲 town council 呢啲鄉鎮議會咧，就收取一個非常之高昂嘅費用。咁啊，將嗰個價錢咧，原本咧可能只係需要俾幾磅咧，就變成要俾百幾磅。嗱，譬如係 Bedfordshire 嘅 Apsley Gus 呢一個村落啦，咁佢嗰度嘅地稅咧，即係呢一個附加稅咧，就由3磅73啊，2024年嘅時間就暴增到105磅52p，去到2022年，漲幅咧係達到2792%嘅。Warwick 嘅一個叫 Welford-on-Avon 嘅鄉議會咧，就由43磅02跳到去212磅80，就翻咗5倍。Lancashire 亦都有個地方叫 Wellington 咧，就由237磅93就跳到去441磅20。哇！佢哋都原來一開始都唔貴，本身都貴喎，230幾磅，我未俾過200幾磅嘅 Parish Council 嗰啲費用。Somerset 嘅 Bridgewater 亦都由295磅33咧，就翻咗個 double 去到411磅06p 啦，就差唔多一個 double 啦。咁啊嗱，而家咧英格蘭咧，淨係單英格蘭裏面咧就有8000個呢一啲咁樣嘅鄉鎮議會，咁裏面咧有10萬個地方議員所組成嘅呢一啲議會係。咁啊，呢啲議會究竟有乜嘢用咧？俾嚿錢究竟去 for 啲乜嘢嘅咧？咁其實咧議會咧係會負責一啲基層嘅公共服務嘅。譬如係一啲社區中心啦，一啲遊樂設施嘅一啲公園仔啦，譬如可能你行過你屋苑附近，突然間有個好千秋咁樣，係啦，好細嘅公園，得個搖搖板同個千秋嘅咁樣，咁可能就係佢哋負責噶啦。又或者可能一啲比較偏僻啲嘅地方咧，1個鐘頭先得一班巴士嘅，咁但係咧個巴士站咧冇遮冇掩嘅，咁啊就即係可能會起個巴士站啦。例如我屋企附近就有一個咁樣嘅巴士站啦，不過咧我搬咗嚟咁耐啦，我都未見過有任何嘅修葺嘅，即係都比較舊下。咁啊，亦都有啲地方咧可能會有一啲租出去嘅菜園啊，英國都
都幾興嘅， allotment 係叫 allotment 係嘛？咁就有啲人中意種下花、種下草、種下菜，咁佢哋有一個私人嘅菜園俾佢哋種啦，然之後就可能要交少少費用咁但係邊個去規劃呢件事咧？就由呢一啲咁樣比較基層少少嘅市議會鄉議會啦。呢啲鄉議會咧係屬於英國嗰個議會體系裡面咧最底層嗰一部分嚟嘅。再上就係啲 county council 啦，跟住就係啲 district council 啦，即係區議會啦，係嘛？咁好多時候嗰啲 parish council 咧本身係一個教區，咁啊又有一個教堂喺度啦。咁啊所有英國人傳統就會禮拜日就去望彌撒啊，就去即係去揾翻 local 嘅 church， 係啦，揾翻 local 嘅 church 啦。咁嗰啲 church 佢哋都有開支噶嘛，佢哋都要舉辦活動啊等等啊，或者維修個教堂啊。咁其實嗰啲錢咧就係有某部分咧就係 for 嗰啲教會咧就去做呢一啲咁樣嘅事嘅。咁啊，但係咧，因為有好多嘅地方議會咧，最近呢幾年咧都面臨一個破產啦，同埋係嚴重超支嘅關係啦。咁所以咧撥款落去呢一啲鄉議會嘅嗰個 amount 就越嚟越少，甚至乎有啲咧就完全 cut 咗佢哋。咁佢哋就高度依賴所有喺嗰個區域裡面住嘅市民咧去提供呢一啲錢，即係要理課金啦。因為政府就課唔到金俾佢哋啦，佢個比例越嚟越少啦。咁啊變咗咧，有好多嘅呢啲鄉議會咧就偷偷地自己去加稅。咁但係佢哋加稅咧就係冇限制嘅。原來英國嘅法例裡面咧係從來冇限制過鄉議會咧可以加幾多 percent 嘅稅嘅。佢可以加10%、100%，甚至乎1000%、10000%都好啦，係冇任何法例去監管佢呢一樣嘢。而且咧佢嗰個操作咧係比較缺乏透明嘅。因為咧市民咧係唔會清楚究竟佢加稅嘅原因係乜嘢啦，點解佢嗰個 council 會即係嗰個鄉議會會營運唔到啦，然之後佢裡面有啲乜嘢嘅消費啊、開支啊咁係一概咧大部分嘅時間咧都冇公開嘅，咁而且咧多數嘅居民咧係要預一年咧就要交晒成筆數噶嘛，你就好少聽到話每個月交，唔係每個月交嘅，係一年過就俾咗下一年嗰個費用嘅。咁所以咧就變咗佢一旦加咗咧，你就好難可以逆轉到嗰件事，同埋你亦都投訴無門啦。咁啊其中有一個退休人士就話咧，佢個 council 咧就喺23年嘅時間咧就俾緊大概200磅多少少，去到24年咧就已經係暴增到去501磅70啦，去到2025年咧再加多25%，去到557磅幾。咁佢話係因為咧佢嗰個區議會一個 district council 咧就負債高達300萬英鎊，咁就俾外部嘅審計咧認定佢哋係屬於一個破咗產嘅 district council，咁就變咗咧佢哋嘅經費咧又完全嚟自於佢哋嗰個鄉鎮議會裡面嘅居民啦。咁啊，通常一般咧，如果你嗰個區咧係有需要收呢一個附加稅嘅話咧，咁其實佢會 list 埋喺你嗰個 council tax bill 上面嘅，咁你會見到嘅。一般你個 council tax bill 裏面咧，第一項咧就會係個 county council 嗰個費用啦，就係個郡議會啦，跟住就到個 district council 或者個區議會啦，然之後第三項咧就係個 police 啦，即係個警察嗰邊嘅附加費啦，跟住第四咧就會係如果你住嗰個地方係屬於某一個 parish 或者係個 town council 嘅話咧，咁就有一個叫 parish preset 啦。咁就係一個鄉鎮附加稅。嗱，我啱啱咧阿松太咧就攞咗我哋將 council tax 嗰張紙上嚟睇啦。咁原來咧我哋呢一邊咧都已經係俾緊差唔多90磅一年嘅呢一個 parish council 嗰個費用噶啦。咁但係咧我哋呢邊咧就冇明顯嘅增加，同舊年咧係差唔多 percentage 嘅。但問題就在於咧呢一個費用係完全冇受到任何嘅監管，而且佢話加就加噶啦，亦都唔需要 justify 佢點解要加。人批係啊，唔需要批准，亦都唔知佢加幾多嘅。個問題就在於呢度啊。咁所以呢個咧就可能會影響好多喺英國住緊要俾 council tax 嘅人。因為你唔知道你個 council 會唔會佢哋個鄉鎮議會突然間大幅調高呢一個費用，咁你就會變咗突然間話我可能俾緊幾磅銀，跟住變咗俾100幾磅，然之後我俾緊100幾磅，突然間俾400幾磅，會唔會出現一個問題咧？嗱，根據傳媒嘅報導咧，喺今年咧最少有80% 嘅呢一啲鄉鎮議會咧係會加價嘅，而平均嘅加幅咧就去到8.5%。咁但係呢個係平均加幅啊，亦都唔計咧其他有一啲
額外，譬如我哋頭先講嗰啲 Bedfordshire 有啲某啲嘅村落啊，係加幅係去到1000幾2000% 咁誇張嘅。嗱，我建議大家咧都可以攞你張 Council Tax Bill 嚟睇一睇咧，究竟你哋自己你住嗰個地方啊，究竟有冇包括喺個 Parish Council 裡面啊？因為咧就唔係個個咧都包括喺裡面嘅，有啲人係根本唔需要俾個費用，就完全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啦。which is 其實都有啲唔公平嘅，因為點解我哋要俾，有啲人就唔使俾？然之後，喂佢個問題，佢個 percentage 係可以加得好勁喎，可以係今年我完全唔覺得佢係一個問題，一個負擔嘅時間，但係到明年佢突然間翻咗4倍5倍嘅時候，我就好明顯覺得佢係一個好大嘅負擔嚟㗎啦嘛。而且嗰個費用係唔包括喺你 Council Tax Bill 加嗰個 percentage 喎，但係佢仍然喺嗰隻 Council Tax Bill 裏邊出現。嗱，根據我咧上網做咗一啲資料搜集啦，如果你住喺倫敦嘅話咧，基本上啊成個倫敦咧都係冇呢一個鄉鎮議會嘅制度嘅，因為佢成個倫敦都唔屬於係鄉鎮啦。咁但係咧，你話英格蘭咧其他地方係咪有鄉鎮同村落咧？基本上所有英格蘭嘅地方咧都係有呢一個 Parish Council 嘅存在嘅，除咗咧係部分嘅一啲大城市，譬如係伯明翰啦、Manchester 啦、Liverpool 啦，咁佢本身自己咧就係非常非常少咧有呢個 Parish Council 嘅，即係如果你住喺呢啲大城市裏面咧，就應該唔需要太有擔心。咁但係問題佢譬如佢隔離嗰啲衛星城市嘅話咧，因為本身佢以前唔係城市啊嘛，而家你新市鎮發展咗，咁佢以前已經有落嘅呢啲鄉鎮議會咧，佢就會繼續存在啦。譬如好似呢個 Oxford 啊、York 啊、Leeds 啊呢啲地方啦，周邊佢嗰啲村落啊或者一啲衛星城市仔啊，佢哋都會有呢一類型嘅 Parish Council 係需要付費嘅。咁啊英國咧有一個叫做納稅人聯盟啦 （Taxpayers Alliance） 咧，就連同部分嘅議員咧，就呼籲政府咧係對所有層級嘅地方議會咧要實施一致性嘅限制，包括埋呢一啲鄉鎮議會咧係設立一個年度加稅嘅上限，同埋要求咧佢哋係透明地公開佢哋嘅預算，同埋咧容許咧市民咧參與佢呢一個預算裡面嘅即係佢嘅部分啊，或者係呢個計劃等等嘅。咁啊，因為咧英國咧好多個 council 咧，佢哋本身可能自己係冇呢一啲 parish council， 但係佢哋啲市民可能會發起請願咧，係希望有呢一個 parish council 嘅原因咧，就係因為譬如好似我頭先講啦，我住一個鄉鎮嘅地方，咁但係我巴士站係冇得避雨嘅喎，又或者係附近啲草又冇人剪喎，跟住咧我嗰度咧想一個細啲嘅公園俾小朋友玩下咁樣，好多人抌垃圾喎，係啊，好多人抌垃圾嗰個位喎，咁如果你嗰個 area 係有呢一啲 parish council 呢啲 town council 咧，佢哋就可以直接用佢哋嘅 budget 去幫你去處理咗呢啲嘢，而唔需要等各區議會再撥款，就即係等待嘅時間會短咗，亦都可以快捷啲去處理呢樣嘢。咁但係呢個係個原意啦，問題就在於咧，呢一啲咁樣嘅鄉鎮議會咧，其實個關注度就極低嘅。even 就算佢係民選議會都好啦，其實每年嘅投票率咧都係介乎於10零20% 左右。咁啊變咗咧，好多時候佢哋根本即係做嚟做去都係嗰班人，而且根本就係個存在感係極低，甚至乎有一啲嘅鄉鎮議會裏面咧得4-5條友嘅啫。但係嗰4-5條友咧係管理可能幾個 million 咁多嘅一個稅項喎，個 budget 喎，你諗下嗰嚿肥豬肉係幾咁豐厚，而裡面管理嗰嚿錢嘅人只係得4-5個人，而去制定呢一啲加稅嘅措施，去決定權亦都係掌管喺嗰幾條友裏面，咁啊變咗妹仔大過主人婆咯。嗰幾個人本身佢哋喺政府裏面個層級係屬於最低級嘅一個議會嚟噶嘛，咁但係點解佢哋可以即係幾條友就掌管咁大筆嘅錢，仲要無限嘅權力去加你一個無限量嘅 percentage， 呢一個就係一個非常之唔合理嘅地方咯。咁所以咧就呢一個 Taxpayers Alliance 咧就呼籲政府咧係要向呢一方面咧去進行一啲監管嘅。好啦，第二單新聞咧要講講咧，即係最近呢幾年好多嘅動作啦，包括同印度簽雕啦，同美國簽雕啦，然之後就到呢一個反移民嘅白皮書啦。咁嗱，好多人咧都即係喺度責備緊施紀賢啊，喂，你搞呢一個合法嘅移民，咁同嗰啲非法移民有咩關係咧？係嘛？我哋已經開咗專門一集咧嚟招呼佢啦。咁啊，另外裡面主要咧就係啲學生簽證啦，同埋啲工作簽證等等啦，係非常非常之多嘅限制啦。而且咧
而家坊間嘅傳聞就係話佢想對呢一啲嘢咧都有追索權啊，過去5年內嘅咧佢都想趕走佢哋。咁好啦，大家就不禁有一個疑問就係、喂，而家係咪施紀賢忽然間轉右定點樣樣咧？點解佢會突然間咁極端咧？仲要講咗一句説話，話英國咧變成咗一個 Island of Strangers 啊！我哋個島變咗個陌生人嘅島。哇！你簡直係極右法西斯啦，係嘛？你身為工黨喎，你身為工黨，Islands of Strangers， 我冇聽錯啊，大佬。咁啲人就攞佢同即係幾十年前英國一個即係比較右啲嘅一個政府官員，係咪嗰陣時都係個首相嚟嘅？咁啊講咗句類似嘅説話啦，我哋唔喺度詳述嗰個古仔啦。總之就係話佢係話就係差唔多希特拉咁樣噶啦，佢已經。咁但係最大嘅問題就係點解突然間轉態轉得咁勁呢？坊間大部分嘅評論咧，幾乎可以話清一色100%嘅評論咧，都係話因為 Reform 攞咗佢大部分嘅呢一個 local council 嘅 election 嘅選區。咁所以咧覺得哇唔得啦，情況不妙啦，係嘛？而家咧佢係咁瘋狂戒緊保守黨票，我下一次嘅競爭對手就係 Reform UK 啦，要轉陣啦，要點樣？我哋要討好英國嘅選民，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反移民就可以討好英國嘅市民啊，集體全部轉右啦。係咁嘅咩？係啦，咁究竟嗱第一件事就係究竟施紀賢做呢樣嘢係唔係真係呢個係佢真正嘅目的咧？呢個係第一個疑問。第二個疑問就係 even 就算做咗呢堆嘢都好咧，咁你啲市民係咪真係對佢收唔收貨咧？嗱，我睇到好多個報道咧，就話咧話大家對於施紀賢嘅呢一啲一系列嘅措施咧，就非常之反感。even 就算係英國嘅本地人咧，都唔係咁覺得咧，喂，你咁樣做完之後，我就會因為咁而好高興啦，我投票俾你啦咁樣。咁甚至乎咧，坊間咧亦都有好多即係一啲預測啦，或者係啲民調嘅分析咧，就話咧自由民主黨嘅 Ed Davey 嗰個受歡迎程度咧，都已經超越咗阿施紀賢啦。咁就可能好多人咧，即係佢本身係投俾 Labour 嘅嗰啲鐵粉啦，咁佢覺得阿施紀賢真係做得唔好，佢想轉咧，佢唔會轉俾 Reform UK 或者轉俾保守黨，佢可能會轉俾呢一個自由民主黨。咁自由民主黨咧就突然間變咗一個超級界票機啦，係咪？咁啊下屆咧就出現更加多嘅變數。咁你係諗深一層嘅喎，即係如果你係站喺施紀賢嘅角度，佢係咪會覺得我而家突然間轉態急轉180度轉變？咁你哋就會好滿意我嘅政策呢？我相信佢應該都未去到咁天真嘅地步㗎，係咪？即係好簡單，你開一間餐廳，本身你係10個月前咧都頗受歡迎嘅，咁但係咧你主打係食齋嘅，係嘛？但係咧你食下齋之後發覺，咦嗰啲餐廳嘅客人已經唔中意食齋咯，佢哋中意食肉喎，個個轉咗去隔離嗰間叫做 Reform Meat Restaurant 係嘛？就走去嗰度食肉。係。咁你發現喂大佬我食齋嘅，我點同唔掂？我點同食肉嗰個鬥咧？咁啊出嚟話我都覺得食齋唔係幾好啦，所以我哋咧都轉食肉。不過咧食啲似肉嘅齋咁樣啊，齋肉。佢唔知係齋係得翻肉啊，定還是係啲齋好似肉啊？咁啊，呢個唔知啦。個問題就在於，如果我係嗰啲想食肉嘅客人，咁我見到呢兩間鋪頭而家主流係想食肉啊嘛。咁我會揀一間係真係賣肉嘅餐廳嚟去食啊。不嬲都係賣肉嘅。係啊，定還是我係揀一間扮肉嘅齋餐廳去食咧？係咪嗱？呢個冇啱同錯，純粹係個人喜好。咁而家你話你主流嘅喜好係食肉。咁會唔會大家突然間一窩蜂又走去湧翻去呢一間食開齋嘅而家扮肉嘅齋嘅鋪頭嗰度去幫襯佢呢？照道理上咧，呢一間齋嘅餐廳呢，佢都應該會意識到個問題就係我點扮我都仲係齋嚟噶嘛，我唔會變咗突然間變咗肉噶嘛。而家唔係話你啱同錯問題，咁你係齋你就係齋，你係肉就係肉，你好難齋會變成肉噶嘛。咁好啦，咁啊今日咧出咗另外一個報導啦，已經咧成個媒體裡面所講嘅嘢咧又轉咗去另外一邊啊！你可以預示到啊，今個禮拜落嚟講嘅咧就唔再係上個禮拜講嘅呢一個反合法移民嘅白皮書，下個禮拜會講嘅咧就將會係呢一個同歐洲重置關係 reset EU relationship 嘅呢一個項目啦。簡單啲嚟講咧，就真係要重返歐盟。咁嗱，我哋之前咧已經有拍過一個禮拜一個 topic， 係啦，一個禮拜一個 topic。我哋之前都有拍過幾集係講關於一個重置歐盟計劃啦。咁啊，施紀賢咧就非常之斬釘截鐵出嚟講咧，話我哋係唔會入翻去歐盟嘅，我哋唔會有自由人員流動呢一樣嘢，亦都唔會有任何類似自由人員流動嘅呢一件事發生。我哋唔會容許呢樣嘢，我脫咗就脫咗噶啦，係嘛？但係咧，言猶在耳啊！啱啱講完，我都仲係有好完整嘅記憶，我都仲 exactly 記得佢講過啲乜嘢。
好啦，咁啊，今個禮拜咧嘅最新嘅消息咧就係咧，施紀賢準備咧就同呢一個 EU 嗰邊咧係簽一個新嘅 deal。而個新嘅 deal 裏面咧，其中最重要嘅項目咧就係容許30歲以下18歲至30歲之間喺歐盟住嘅人咧，係可以自由地流動嚟英國，一個新嘅青年流動計劃。咁呢個流動計劃咧，將會咧容許佢哋咧嚟英國呢一邊咧，無論係學習啦，或者係工作咧，留得最少咧可以留3年嘅時間嘅。咁但係 exactly 幾耐同埋嗰個限制年齡係咪咁咧？咁要等佢下個禮拜詳細嘅公佈啦。嗱，問題就在於咧，你咁樣一件事非常之巧合出現嗰個時間點，呢個完全係人為嘅。好啦，你呢一頭咧就話我哋 Island of Stranger。我哋要趕走啲人啦，因為太多人喺度頂唔順啦，係嘛？你以為佢係迎合你啲選民咩？非也，佢唔係淨係為咗迎合你選民，迎合你選民只係其中一個佢覺得會可能出現嘅 side effect。佢真正嘅目的咧，今個禮拜就終於浮出水面啦。就係佢唔趕走你而家喺度做緊嘢嗰班人，佢點樣去招呼嗰啲18至30歲嚟自歐盟咁龐大嘅一個經濟體系裡面嘅嗰啲人啊？根據傳媒嘅報導咧，呢一個計劃咧最少咧係可以吸引到3至到5萬個係嚟自於歐盟地區18至30歲嘅年青人嚟到英國呢一邊咧，喺短期內3年裏面咧，就係合法地去工作啊，或者係讀書啊、進修啊等等嘅。大家聽下3至5萬呢個數量係咪有少少似曾相識啊？明明就係今個禮拜嘅白皮書公佈咗之後咧，啲傳媒就話預計政府可以因為呢個白皮書新推出嘅 policy 咧，係減少喺英國合法移民數量，大概係5萬人左右嘅。呢頭你就減少5萬個合法移民，嗰頭嚟啦，係啦，你就喺歐盟嗰度攞翻5萬個就擺落嚟，啱啱好揼痕就填滿咗你嗰個所謂嘅空缺。嗱，今日已經有傳媒報道咧，傳聞佢聽日咧就會係公佈成個計劃嘅，即係正式係會落實呢一個計劃係會展開啦。咁但係咧喺個談判前嘅幾日咧，好多傳媒咧已經收到風啦。咁施紀賢咧亦都向傳媒解釋話佢點解要有個咁樣嘅計劃，即係疑似佢可能會真係做呢一個30歲以下自由流動啦。咁佢就話呢個協議咧就將會有利於我哋嘅就業啦，有利於我哋嘅帳單啦，有利於我哋嘅邊界等等。究竟係有利於我哋啊，定係有利於你咋？即係我好難想像咧，施紀賢咧佢點樣係今個禮拜的我係完全打倒上個禮拜的我，而佢係完全唔會面紅嘅喎。咁英國政府嘅內部人士咧就向傳媒透露而家咧英國咧就目前係傾緊協議嘅最後階段。咁最後階段裡面咧，第一就係呢一個自由流動計劃個上限應該設係幾多？根據傳媒報道咧，政府係傾向咧設喺大概42,000個左右嘅。而且咧其實咧喺早幾個禮拜前咧都已經有講㗎啦。而家係英國呢一邊咧想入翻去歐盟，而歐盟嗰邊咧就係表面上我哋打開大門願意同你傾，咁但係裡面咧就要你同佢咧係要 make 好多嘅 deal，而嗰啲 deal咧就未必一定係對你英國嚟講咁有着數嘅，咁但係佢咧就要向英國人 sell 我呢件事對你嚟講幾有着數，幾咁好嘅一件事。除咗呢一個自由人員流動之外咧，歐盟嚟英國嘅學生咧，根據傳媒所講喺呢個 deal 裏面咧，佢哋入嚟讀英國嘅大學咧，係俾 local 嘅學費嘅。撲你個街真係，即係已經咧好多香港人喺度嘈緊㗎啦，就話嗰啲烏克蘭啊、咩阿富汗啊嗰啲嚟英國咧，佢哋又係人道計劃。你香港 BNO Visa 又話人道計劃，咁你咧就嗰啲人咧就已經可以 local fee。然之後香港人咧就繼續俾 oversea。點解香港人咁擔心呢一個5年變10年有機會成真啊？最主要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好多人都係為帶小朋友嚟㗎嘛。咁好多就已經可能係嚟到咧，因為5年先至可以變成永居，佢已經需要 gap year 1-2年先讀到大學。咁而家你變10年嘅話，咁gap year gap 幾多年啊？gap 6年啊？gap 7年啊？咁中間嗰段時間佢做啲乜嘢？佢咪變咗完全打亂佢個人生規劃咯？呢個就係其中點解好多香港人咧咁嬲嘅其中一個原因啦。再加上你本身已經係呢度嗰啲人道主義計劃咧，已經有分別啦。有一啲咧就係俾 local 學費，香港人嗰啲咧就俾 oversea。咁都算數啦。你定咗，大家知道係咁樣嘅。你一開始嘅遊戲規則係咁，我接受咗我嚟啦。咁你而家就走去出去簽一個外國嘅 deal。
一個歐洲嗰啲人員流動嚟英國，佢哋係俾 local 學費。我想問一個問題啫，你頭先咧喺個白皮書嗰度咧，上個禮拜嗰份已經有寫到話咧，你咁樣去大幅減少嗰啲 student visa 咧，咁嗰啲學生你外國嗰啲嚟唔到，咁你咪冇人支付你嗰個 local 學費咯。你已經本身我哋已經係瀕臨要加價嘅邊緣啊嘛。咁然之後你咁少嘅外國學生，咁嗰啲學校營運唔到嘅時間，咁最後係咪要問我哋攞啊？咁好啦，而家佢哋入嚟都係俾 local 喎，咁我想問佢哋嗰筆錢又由邊個俾啊？咁呢個已經唔係淨係你香唔香港人嘅問題，而家嘅問題係佢哋入嚟英國嘅話，就變咗我哋可能都要負擔埋佢哋嘅 local 學費喎。咁根本你上個禮拜所講嗰份白皮書裏面所講嘅一切啊，其實都係大話嚟㗎啦。因為你話你要趕走啲合法移民，目的就係要第一減少嗰個移民人數，第二就係留翻啲工作機會俾呢度嘅年青人啊嘛。但係你根本唔係諗住去培訓呢度嘅年青人，你係諗住揾歐盟嗰啲年青人嚟填補呢度你嗰個空缺喎。你係諗到非常之周全嗰件事。呢樣嘢咧更加顯得出咧，佢個白皮書咧其實係非常之荒謬嘅，因為你根本第一你冇解決到根本英國要解決嘅核心問題，就係啲非法移民嘅問題。第二就係你而家就算的走咗嗰啲合法移民都好，你都唔係真係可以令到英國嗰啲人咧個工作機會多咗啊，佢個競爭能力大咗啊，又或者嗰啲唔讀書唔做嘢唔訓練嗰啲人可以更加多嘅機會係融入翻去社會等等。呢啲一切只係你 sell 嗰個白皮書所講出嚟嘅一啲原因。但係目的其實就係背後係想同歐盟嗰度咧加緊翻個合作，可以咧係入翻去歐盟，然之後咧係從中獲得其他嘅一啲好處。咁嗱，我唔反對你想入翻去歐盟，我一路都唔係脫歐派嘅人士，我唔主張脫歐嘅。問題就在於你用個咁樣嘅方法去入翻去歐盟，為咗討好歐盟嗰班人，我就覺得真係有啲卑鄙咯。同埋你今日去就直接打倒昨日嘅我，你好似尋日完成咗個 quest， 你今日就搞掂啦嗰度，我而家咧就去做第二樣嘢。佢當係完全兩樣嘢嚟嘅。然後第二樣嘢，我唔記得㗎啦，之前嗰啲。第二樣嘢係直接同你上一樣做嗰件事件咧，係100% 存在矛盾嘅喎。即係我覺得工黨咧喺過去嗰10個月裏面咧，佢不斷就係做同樣嘅嘢。我唔知係成個工黨係咁啊，定係淨係施紀賢同佢個內閣係咁樣嘅。即係佢可以呢一頭咧就話俾你聽我推出呢個政策咧就係為咗你好嘅，為咗咧英國嘅利益着想啊，為咗英國經濟啊、前途啊乜諸如此類。講到咧係非常之咁仁義道德。咁然之後轉個頭，第二個禮拜完全做一件相反嘅事。然之後咧出嚟咧，仲要係面不紅耳不熱，然之後我都係為你哋好嘅。咁但係今次為我好嘅嗰個理由咧，同上個禮拜嗰個理由係完全啱啱相反。咁我只能夠有個合理嘅懷疑，就係你所謂為我哋好嗰個理由咧，其實係為你自己好咯，就唔係為我哋好咯。嗱，而家有埋呢一個30歲以下嘅歐洲青年自由人員流動計劃咧，你成件事咧睇得更加清楚，就係原來咧施紀賢成個計劃裡面咧，目前為止啊。佢除咗係即係驚 Reform UK 嘅威脅之外，佢點樣去反擊呢？第一件事咧就去扮轉右，佢扮係好似同 Reform UK 哋一樣係咁反移民嘅，就企圖爭取嗰啲本身唔係諗住投票俾佢、唔支持佢嗰啲人，等佢哋咧可能有一個改觀出現啊，導致到可能過多幾年咧係真係中意咗佢咁樣。呢個係佢嘅痴心妄想啦，第一啦。第二咧就係呢一個自由人員流動計劃咧，30歲以下嗰個咧，其實就會吸引好多英國嘅青少年嘅歡迎嘅，因為英國咧以之前咧脫歐前咧，大部分嘅大學生或者30歲以下嘅人咧，差唔多超過80%以上都係反對脫歐嘅，因為脫歐就係阻礙佢哋可以去其他國家 explore 其他國家生活，去體驗佢自己人生呢一個咁大嘅機會啊嘛。咁而家你話你帶翻呢一個機會翻嚟嘅話，其實的而且確咧係會吸引到一啲30歲以下英國嘅選民，因為除咗佢哋可以嚟英國之外，英國嘅人亦都可以去佢哋嘅國家嗰度學習啊、生活啊、去做嘢啊等等嘅。咁所以其實佢背後個目的個盤算，除咗話係入翻歐盟，佢就係希望幾方面嗰度咧係爭取自己嘅支持度。包括係即係一啲本身唔支持佢嘅人，同埋佢 call 話最支持佢嗰班年青人咧，喺呢件事之後咧會更加支持佢嗱。所以當呢一件事出現咗之後咧，咁我就更加有理由相信咧，呢一個白皮書裡面所講嘅 policy
有幾快會成為呢一個事實，或者裡面會包含幾多條例？呢一樣嘢咧，就會係同呢一個自由流動人員嗰個方案嗰個協議咧，係有好密切嘅關係。我個人認為兩樣嘢係非常密切嘅關係，因為其實就好似一間出租嘅房屋咁樣樣。HMO 有6間房，咁而家我有6個租客喺度。咁我要接歐盟裡面嘅4個租客嘅話，我係咪要趕走我而家住嗰4個租客，我先有位俾佢哋入嚟？係啊。如果唔係，我就會俾喺度嘅人話：喂，大佬你 overcrowded 喎，唔得㗎喎，係唔夠房喎。係啦，咁要一定要維持一個數量，你唔能夠再多過係嘛？你而家你冇理由話呢頭話反移民，你嗰頭多咗㗎嘛？呢一個係完全唔合理㗎嘛？你只會令到其他人更加反感㗎嘛？咁所以佢咪要係限制啊？我踢幾多走，我就接幾多翻嚟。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合邏輯嘅解釋，佢點解呢一份白皮書到而家都冇公布詳細究竟幾時開始諮詢啊？成個立法過程要幾耐啊？嗱，呢個咧好大機會咧係同呢個協議係扯上一個直接嘅關係，就係呢個協議要幾耐時間先會推行，幾耐去實行呢一件事有幾多人總共咧係會由歐盟過嚟英國啦？到佢有晒呢一啲數據嘅時間咧，呢邊白皮書咧就有機會開始做嘢，即係俾 eviction notice 你。咁所以點解咁耐啊？政府咧都唔講話究竟邊個包括啲乜嘢啊？有冇追溯期啊？諸如此類啊？喂，原因因為佢呢邊未定啊，或者我個人感覺咧就係佢因為佢呢邊個 deal 未簽噶嘛，佢簽好咗啦，我知道咗個時間啦，知道咗幾多人口啦，咁我就知道我呢一邊需要係騰空幾多嘅空位出嚟去招呼佢哋咯。咁所以嗱，大家咧就要留意翻關於呢個歐盟 reset 嘅呢一個協議。如果呢個協議係裡面嘅 detail 係幾時會出嚟公佈咧嗰個年期係幾時會開始實施幾耐？咁呢一個咧就好大機會我個人覺得係會影響到白皮書嗰個進度同埋佢裡面嘅條款限制嘅。其實咧就而家傳媒公佈數字咧已經完全對得上啦。你記唔記得印度簽個 deal 就話限制幾千個人入嚟英國啊嘛？好似唔知係8000個、5000定8000個人。咁而家呢個 deal 咧就話42000個，42000加8000，啱啱好5萬個咯。咁呢度話可以 cut 到5萬人啊嘛，咁嗰度又加5萬人啊嘛，咁何來有騰空咗一啲機會空缺或者競爭俾英國嘅本地人去就業呢？其實平心而論啦，我覺得佢可能會有另外一個盤算喺裏面咯，即係佢唔要本身我哋嘅 work visa 同埋 student visa 嗰啲人就換咗30歲以下嘅歐盟嗰啲後生嘅人嚟啦，因為如果你 cut 咗本身我哋有個 work visa 同埋 student visa 咧，佢哋係可以帶埋佢啲家人嚟噶嘛，即係老婆仔女會過晒嚟噶嘛。但係你而家如果你換咗歐盟30歲以下嗰啲，其實佢哋家人係會少咯，因為通常都未結婚㗎啦。通常都係自己，可能有啲係結婚嘅，自己嚟嘅。你30歲以下你都唔會帶埋你老豆老母嚟啩？唔會一抽，同埋可能有個老婆咯。同埋一抽二攬嗰啲係中東嘅玩法多㗎嘛。係咯，你歐盟少啲㗎嘛。歐洲嗰啲僆仔佢通常都唔會想帶埋屋企人嚟。係啦，咁你諗下佢哋30歲以下對 NHS 嘅負擔都少啲啦，少啲病痛，又冇乜小朋友，又冇老人家。呢個係佢嘅盤算嚟嘅，我認同你嘅睇法嘅。呢個係佢其中一個盤算，所以佢係想一石幾鳥咯。咁當然啦，呢個計劃裡面咧，佢一定有某一啲嘅好處，而嗰啲好處咧係學阿宋太話齋咧，呢一個係無可否認地係有正面嘅影響。但係問題就在於佢嗰個做法啊。即係非常之唔道德啊，同埋係一個完全唔講口齒嘅一個形象咯。即係呢一方面，我覺得我作為一個普通市民睇到咧，我好難接受佢咁樣嘅做法咯。Anyway 咧，呢個純粹係我哋即係個人嘅意見同睇法啦，唔代表即係真實係咁樣做啊。咁但係我邏輯推敲上咧個可能性咧係非常之高嘅。咁啊，唔知道大家點樣睇啦？歡迎可以 comment section 留言一齊討論一下。咁啊，今集節目咧去到呢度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嘅影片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撳埋鐘仔，咁就知道我哋下次幾時出片。下集再同大家見啦，拜拜。